我哋近期賣得最好嘅高球景觀豪宅樓盤，終於期待到佢嘅大平層出嚟啦！你可以話佢係一個居家單位又得，你可以話佢係一個豪華會所又得。咁呢一個單位係218方嘅，咁佢總共係有5個房、3個洗手間、4個陽台，一入嚟門口位就有豪宅專屬嘅鞋帽間。咁佢劃分咗咧我哋嘅會客區同埋休息區嘅。咁右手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客飯廳連通嘅一個大嘅區域。咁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化，開間有成7米。咁如果係餐客廳連通嘅闊度，仲有成11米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客廳嘅景觀，仲係望住我哋咁靚嘅高球景。咁餐客廳旁邊就係我哋嘅茶室。出咗嚟陽台，我哋就可以直望我哋咁靚嘅高球景。廚房嘅功能仲延伸到出嚟飯廳，仲夠你招呼好多嘅朋友。呢度係西廚，咁入到嚟廚房就係我哋嘅中廚。生活露台都已經幫你預留咗㗎啦。睇完咗會客區，咁我哋就睇下我哋嘅睡房。咁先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你每日瞓醒都可以望住呢個無敵嘅高球果嶺，係唔係好正？呢一度成排都係你主人房嘅衣帽間。主人房呢一邊除咗淋浴，仲可以擺到浴缸，仲有咁大嘅雙台盤，仲有我哋馬桶嘅位置都好闊落。主人房出到嚟就係我哋南向嘅書房。咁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個睡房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樣做2張單人床。咁假如自己屋企人用嘅話，擺一張米5床一啲問題都冇。咁望下出邊仲有一個咁闊落嘅南向露台添。咁出返嚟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飯廳嘅旁邊呢，仲有一間我哋嘅套房嘅。咁同樣可以望到我哋咁靚嘅高球無敵景觀嘅。我哋呢一個樓盤嘅配套有網球場啦，仲有泳池啦。咁呢一隻單位只有17套嘅啫，買一套就少一套噶啦，記得把握機會啦。如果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call 我咯喎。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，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。多謝點讚加關注，灣區置業揾 Wing 姐。